其實一聽個消息，梗係都希望日本政府唔會做依個事情啊，因為而家由佢開始到話排到而家真係排啦。咁其實對於我哋生意上都幾大影響。由311核事故開始，大約我諗十年前啦，我哋已經轉去第二嘅區份攞貨，例如九州嗰邊啦，或者係北海道啦。基本上今次依個禁制令嗰十個月，其實對我哋攞貨嚟講，其實真係唔算太大影響。我哋大多數都甚至攞埋一啲檢測證書或者係入口個批文嗰啲詳細資料，咁都講翻俾客户聽，其實我哋而家嘅食物係安全嘅。咁但係最大問題咧，就係而家客户嚟講，其實始終係覺得有一個心理或者係唔好搏啦，或者係都唔係一定要食日本嘢，而咁咪產生咗有啲選擇唔食或者係食少啲。咁正正係因為咁咧，我哋生意上都幾大影響，由開期嘅可能一兩成，甚至而家會跌幅超過3-4成或以上，嗰個數字都係遠超我哋嗰個估計之外。譬如我哋近時可能疫情啊，或者係疫情前啦，我諗正常之前係可能10,000係10張台啦，咁可能疫情嗰段時間就比較差，可能5-7張台，咁最近嚟講就真係比疫情裏面更加再差少少，可能3-5張台都有機會發生。可以講，如果再多一兩個月維持到咁嘅狀況，不排除包括我的店在內，或者是很多業界呢，其實可能考慮休業啦，或者是轉型啦，同埋或者結業。如果即係仍然維持到一段的時間，而客人的信心都仲未翻翻嚟咧，我哋都不排除去第二啲國家去攞貨，去做一間叫做非日本食材的日本壽司魚生店。我想其實政府，我哋需要政府可能亦都同有關部門商討過啦。其實有三大範疇要做啦。第一，可能即係設立一啲認證嘅措施，使到市民嚟我哋幫襯鋪頭有一啲標籤認測，我哋鋪頭係經過正常亦都係嚴謹嘅渠道攞取安全嘅貨品嚟我哋鋪頭食用啦。呢個就以表安全嘅食品啦。咁第二，我諗係喺呢段時間都可能有需要一啲。好似疫情嘅時候，有啲經濟上嘅援助或者係特別嘅措施，俾我哋業界去渡過依幾個月咁困難嘅時候。第三，我頭先都講就係話要可能開放一啲平台或者透明度高啲，每日俾一啲指數或者監測指數俾市民睇啊，或者係一啲專業嘅輻射嘅知識俾市民去認知啊。而可能幾方面配合到，亦都行到嘅話，我諗都有機會喺3-4個月內，我哋嘅生意可能會慢慢恢復正常。